Hello William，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你見到我哋咁樣嘅樣嘅喺室內嘅話，就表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唔係做街訪啊，我哋係講一啲話題啦。今次就係、即係唔係幫你哋襯衫啊嗰啲。家居碌咧就知道我哋係要講一啲好 update 嘅話題啦，因為我哋唔約出街，調翻轉頭反而係喺網上即刻要做，咁就越講啱啱完結咗嘅 Met Gala 啦，係嘛？係啦 ，Met Gala 我哋其實以前都講過嘅，因為最近我哋多咗好多即係新嘅 fans follow 我哋啦，咁咧所以咧應該都要講一講嘅。如果香港啲 media 或者甚至香港新聞處啊想做啲嘢嘅話咧，其實佢哋香港就有得做嘅，因為香港其實呢個 Art Basel 啲人着得好靚嘅。即係你想睇靚人睇靚衫咧，喺香港嘅話咧，你就要去睇 Art Basel 啦。但係如果政府係識得再整一個 opening 好勁嘅好 grand 嘅嘢嘅話咧，就唔好話即係我2蚊你哋先準嚟先咁樣着，全部嚟嘅人咧，如果佢有興趣咁樣着都可以咁樣着咧，就吸引多啲人，因為有時咧已經紅在民間啊，我哋唔知道邊啲人係好勁嘅出到嚟。呢個世代咧，即係有呢啲我哋成日話盛事咧，即係着得靚靚咁出嚟做一個 wow effect， 絕對係一個盛事啦。因為講緊嘅係同步會有好多人做直播啦，做 live 啦，跟住講緊今日着咩 outfit 啊，點樣襯呢個主題啊，其實好好玩嘅一件事嚟嘅。即係作為一個，如果你覺得自己係一個大都會嘅話咧，我覺得都應該要有呢一類咁樣嘅。冇錯，冇錯。其實喺 Met Gala 咧，你可以見到好多種類嘅衫啦，即係過去就着靚衫啊嘛。咁而家佢有個 theme 之後咧，咁咧就啲人就跟住個 theme 去做啦。咁但係有時個 theme 咧變到佢哋着得好 exaggerate 嘅，就誇張得好緊要嘅。但係條裙咧要10個人幫佢扶住先上得去啊咁樣。而家都好多人幫佢即係換衫啊、着衫啊咁樣。衣服咧始終係俾人着，我係中意咧，無論你幾誇張都好啦，係件衫係你自己着咗上去，你行得出嚟。由你自己展現佢，而唔係將你變咗個木頭公仔嗰樣嘢，即係我反而唔係咁中意嗰啲。咁所以今年嘅 Met Gala 即係一個大都會藝術博物館嘅主題咧，呢個波咧其實就係就翻佢哋有一個展覽啊，就係講緊一個叫做 Black Dandyism 啊，講緊嘅就係即係黑人啦嚇，佢哋解放咗之後咧，其實開始要尋找翻自己嗰個身份。咁佢有一啲都係透過衣服找呢個身份，就係呢個咁嘅主題。咁所以咧，你亦都係要求嗰啲嘉賓咧，就係話 tailored for you 啦。點樣為之 tailored for you 咧？自己亦演繹咯。咁啊，就住呢個主題。Black Dandy 唔係話淨係我着靚靚咁行出街，呢個係其一啦。其實最重要咧，因為係上世紀30年代啦，差唔多100年前啦嚇，即係黑人解放咗之後咧，佢其中用一樣嘢咧，係令到人哋認同呢個係佢哋嘅文化嗰樣嘢，就係 jazz 啦，就爵士樂啦。咁當然亦都加埋啲即係 blues 啊、roots 啊嗰啲咁啦，即係加埋嗰種味道咧。咁就係黑人即係白人冇嘅呢樣嘢。貼着靚衫嘅人講咗先。好，咁啊，首先靚嘅咧，我同阿 William 都覺得，咦，都幾靚㗎喎呢個偶像啦。嗱，因為佢一出嚟咧，好多人就話，哇！點解好似冇着褲咁㗎？會唔會太暴露？但係我覺得係超級靚、超級性感、超級靚啊！呢個係 Lisa， 冇錯，係啦，佢身材好好啦，佢好識利用嗰樣嘢啦。佢表現佢最好嘅一邊咧，就係佢嗱，第一佢青春啦，第二佢身材好啦，根本係同嗰個主題好吻合嘅。佢件 jacket 仔啊啲咧，都係即係以前 Black Dandy 會着一件 jacket 啊咁啦。黑色絲襪咧，都係以前佢哋跳舞喺台上面跳舞啲 cabaret。啲人跳舞都會咁樣着咯，佢着到即係嗰種味道出嚟，同埋我哋覺得佢好靚。但呢件衫唔係淨係 jacket 咁簡單嘅，因為後邊嘅話咧，個 design 即係唔係誇張，但係咧好精緻嘅 design， 同埋你睇佢條即係下邊嗰個三角褲咧係超短嘅，咁就一定咧顯露即係佢嘅臀部好完美先能夠着得到咯呢套衫。係啊，我覺得佢係超額完成啊！呢個 look 係非常之吸引，係好好睇。係，咁跟住佢個拍檔咧，好咁啊，都係 Blackpink 入邊嘅成員啦，就係 Jennie 啦。如果你問我咧，我覺得佢係着得靚，但係唔係大驚喜嘅。即係我作為一個 designer，我一望就已經知道係 Chanel， 唔係 Coco Chanel 自己即係以前嘅衫嚟嘅。呢個係應該係 Karl Lagerfeld入主 Chanel 設計過係類似咁嘅系列嘅。
呢個 look 咧，我就會覺得平穩咯，即係穩陣咯，唔會出錯。不過你話係咪真係同個主題好吻合咧？Taylor 嗰方面係吻合嘅，但係係咪屬於 Black Dandy？Black Dandy 就唔係啦，係啦，有啲拗頭啦。稍微改一轉少少咧，就已經係 Black Dandy 嘅啦。呢套衫將佢條裙唔好咁樣裙啊，佢係可以開嘅，做個腰嗰度咧，唔係一定中間開添，可以側少少開咧。你望到入邊條褲，可以配白色嘅褲。嗰個褲可能你再諗諗啦，可能你係 bling 啲嘅，但佢係喺個黑色裙入邊咧，係能夠顯露咗出嚟嘅話咧，咁就個效果更加好咧，就會更加吻合嗰個主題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真係薑越老越辣啊！點解咁講咧？今次我一睇咧，我就覺得哇，犀利啦！呢個娜姐 Madonna 完全係切合咗。係啦。不過佢唔係着黑，佢着白，其實佢都係 Taylor 咋啦，成套啦。仲擔埋支水啦。講貨幫你計嘅西裝啦，全白啦，咁亦都係即係做翻即係男人 tux 嗰個着法。個腰封啊咁咯，其實佢之前好多年前都有類似一個造型啦，咁但係再早期啲咧，我諗起呢個馬連德列治啊，由默片時代做到有聲嘅電影，德國人咧雖然高大啦，佢又唔肥啦，佢比較瘦啦，一個男人嘅一個骨架咁嘅感覺，短短嘅頭髮咧行出嚟好有型，西裝噶啦，佢出現喺鏡頭前邊。咁所以都係講緊即係默片時代20-30年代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講下 Rihanna 咯，係嘛 ？William 都覺得佢都好好啊。我覺得佢好靚啊，即係其實佢嗰個成個感覺咧，係即係好夾翻，即係上世紀30年代嘅 Black Dandy 啦。咁咧，但係咧，佢亦都特別顯露佢咩嘢咧？就係佢有 BB 啦個肚，係啦，即係佢特登俾你睇到佢個肚，好嘅，即係成個大 belly。Met Gala 嘅一個擁躉嚟㗎。即係曾經有次係做 China 嘅 film 嘅時候咧，佢成套即係中國設計師幫佢設計金色嘅，咁吊住成個樓梯冚住嘅，好多人話好似大燒餅咁嗰件，但係其實係好靚嘅嗰件，啲繡花啊啲都好精緻嘅成個金色。咁啊，所以今次呢套咧都好難忘嘅，我會覺得。特色咯，特色啦，完全好有特色咯，係。仲有個靚女未講，我哋金色晚裝係啊，Gigi Hadid嗰套。就係翻去即係以前 Met Gala 啦，即係紐約嘅大都會博物館嘅每年嘅時裝盛會。Gigi Hadid咧，我不嬲都唔係覺得佢特別靚，反而我見佢着咗呢套金色嘅裙之後咧，我覺得佢真係其實佢都係好靚㗎喎。咁即係點解佢咁紅咧？咁即係有啲原因啦嚇。就咁第一眼睇咧，你會覺得咦，好似翻去真係荷里活好 glamorous 嗰個年代嘅女星咁。咁但係原來睇翻啲資料咧，佢呢條裙咧。真係去翻呢個 Black Identity 啦，Jazz Age 嘅時候，一個好重要嘅 icon，佢曾經着過類似嘅裙，係一個 tribute 嚟嘅。今次呢套裙 Josephine Baker 嗱 Josephine Baker 咧就係上世紀20-30年代啦。咁佢喺巴黎演出，因為巴黎始終法國人咧比較大膽啲啦。佢作為個黑人啦，佢係會戴住頂帽咧，係全部香蕉啊、橙啊啲嘢咁樣啦。咁而個身度咧。佢有時會呈上身係裸露啊，下邊咧係吊住一串香蕉啊咁呢個係 Josephine Baker 一個好獨特，冇其他人有嘅一個 image。今次 Gigi Hadid着呢個金色嘅裙咧，其實都有即係曾經 Josephine Baker 都有咁樣嘅 outfit 咯，係。好，咁啊，跟住我就講啲驚嚇噶咯喎，係嘛，都好難嘅驚嚇。我哋講幾個就講幾個都夠晒驚嘅，其實驚嚇。都好難去揀邊個最驚嚇啦。咁我哋講咗呢個先啦。嗱，咁啊，驚嚇第一擊就係影后啦，Halle Berry。即係我點解會有驚嚇咧？係因為佢從來咧，佢嘅出現咧係好斯斯文文嘅，佢從來都但係唔知點解今次佢揀呢套衫。嗱，上身就係講上身嘅話咧，咁其實佢都有嗰種即係 Black Dandy 嘅味道啦。咁咧，但係條裙就過咗火咯，即係性感唔係咁樣性感法，唔係佢咯，佢唔需要咯，因為。性感得嚟係咪有美感咧？呢個大家都值得參詳。呢個好重要㗎，係啊，呢個非常重要。咁呢條裙咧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佢可以咁樣做，但係隱約啲會好咯。即係佢透明同埋唔透明之間個 contrast 太大啊。個集中點咧就真係去咗佢成個 torso 嗰度啊。係啊，尤其即係呢個腰啊，即係腰至臀部呢個位置咧，就去到個集中咗去嗰度咧。即係咁樣露法咧，我真係。
個 designer 個手法比較低咯，即係有好多方法處理佢，你覺得佢性感，覺得佢啱呢個 theme，而係唔需要咁樣搶法咯，係。揀呢條裙令到我哋都覺得有啲品味係咪出咗啲事咧？係啊，因為佢不嬲，因為佢品味唔錯噶嘛，佢着嘅衫好好嘅，平常嚇。咁跟住好，我哋下一位。第二個驚嚇啦。我哋做咗 Diana Ross 先啦，我曾幾何時 Diana Ross， 即係我係粉絲嘅，忠粉嚟嘅我係。佢不嬲係好出名咧，佢自己 design 佢啲衫啊，甚至佢自己做衫好叻嘅佢係。但係呢一套衫我覺得誇張有餘咯，即係同呢個美感係爭咗啲咯。我就係覺得冇 focus， 好似周圍都係倒寫晒咁樣，好似係啦，承認倒頂帽又大啦，條裙又大啦，即係你太多 focus 係唔掂嘅。即係你如果啲帽大到咁嘅話咧，你個身可能你係將佢收細嘅話咧，俾人個重點去咗頂帽，因為你就我唔要嗰頂帽，我用另外一啲嘢去製造啦。其實今次咧，我覺得倒寫螺蟹咯，係。嗱，倒寫螺蟹咧都有啲原因嘅，因為睇翻佢啲訪問咧，原來佢嗰個哇咁鬼誇張嘅裙咧係超級大幅同埋係好長。原來佢將佢嗰啲孫女啊、子女啊，所有家族嘅嗰啲人嘅嗰啲名咧，全部係釘晒上去，即係成個族譜咁樣就擺咗喺件衫度，即係其實都唔需要咯，我又覺得冇咁嘅需要，係太多啦。同埋因為始終咧，即係佢都係一個女性咧，同去到一個年紀，因為佢真係年紀唔細啦。咁啊個身形咧冇辦法啦，以前佢係好瘦噶嘛。咁啊，但係即係尤其個中圍嗰個位咧，個腹部個位真係好大嘅。咁你仲係白色嘅裙咧，就好即係唔係好美觀啦，已經嚇。唔好話靚唔靚啦。OK， 好，咁跟住。好，我哋最後一個啦，呢個最驚嚇㗎，我覺得呢個係，因為朋友睇咗佢呢個打扮，呢位女士嘅打扮咧。話係咪僵屍片又興翻？大家就會覺得哇，75歲 keep 到咁，仲想點啊？永遠都係第一句係講咗呢個先嘅。但係75歲唔需要好似變咗而家三藩市啊、Vancouver、Toronto 都係個單攤咧最多嗰啲咧就係喪屍啊！哎呀，即係我覺得真係好喪，即係個成個樣咧，即係唯一同喪屍唔同嘅咧，喪屍就係趴低咁行咧，佢企得直咯，佢係。即係佢曾經咧，因為 Villa Wang 啦，佢係華人啦，即係華人嘅美國設計師啦。佢點解出名咧？係佢曾經喺 Vogue 係做 editor 嘅，做編輯嘅。咁咧，佢結婚嗰年咧，佢係想揾一套佢自己心滿意足嘅婚紗，周圍都揾唔到，由美國梗係揾唔到啦，咁重佢哋着衫。咁咧佢就決定自己設計。咁設計呢套衫出嚟咧，大家都讚得好緊要。咁跟住嗰條水咧，就去推出自己嘅品牌。就做 Villa Wang 嘅結婚禮服㗎啲嘢，咁都做得好成功做咗好幾十年。但係我覺得近年佢有啲古怪，就係年紀大啦，同埋佢瘦咗好多啦，即係年紀到咁上下咧，你肌肉流失啊咁啦，肌肉流失咧，你啲皮會鬆啦，同埋咧啲骨咧就骨慘慘咁啦。加上即係佢個樣啦，我見得佢唔知係佢化妝化得唔好定係冇化妝咧，好似完全即係好似個 junkie，朝頭早起身爬起身我就嚟啦，咁即係嗰個感覺咯，係。套衫已經係好驚嚇啦，咁咧第二咧就係即係個人同埋佢成個身材好驚嚇，即係因為佢用鴕鳥毛啊條裙，咁啊鴕鳥毛喺嗰個時候咧係應用到即係衣服上邊嘅，咁但係我覺得佢應用得唔好咯，魚尾裙嘅魚尾用鴕鳥毛做係咁簡單啫，就冇咗佢本來即係今次個 theme 個精神咧完全。同埋佢個上身嗰度咧就變咗好似兩條 H 嘅。嗰兩支杉咁樣就即係遮住咗嗰兩點咁就算咁啊！唔係，即係嗰度我都唔明白佢啲點解要咁樣做。即係其實如果你係咁瘦嘅話，你唔好再露，你冇嘢露啊！你根本係啊，你冇嘢露嘅話，即係冚住晒啲手腳啊啲嘢咧，係魚尾裙唔緊要，即係唔好淨係裙嗰度有羽毛咯，你可以上身去諗一啲羽毛做頭飾啊定點咧，咁係即係等佢即係上下係 balance 啊，咁就會更加好啦。即係但係我覺得。好慘嘅，見到一個即係曾幾何時大家都好仰慕嘅一個設計師，佢自己本身設計又好啦。個樣我唔係覺得佢特別靚，但行出嚟咧咁佢都係好精緻嘅，其實都好骨子嘅成個人。咁點解搞到咁咧？而家去到呢個 A 先至衰到尾咁，我就覺得好唔抵咯。係，所以咧即係話要着得好睇啦嚇，出到嚟咧咁啊，去到某一個年紀咧都要自己睇住自己係啊。
即係有啲人去得太盡，如果唔係就將之前嘅嗰啲正嘢一次過咁就玩完佢。記得點啊？要係啊 ，like 啦，係啦 ，subscribe 啦，就可以問我哋問題㗎啦。Audrey本來有啲問題想問我哋嘅，即係啲觀眾，咁我哋下一次先再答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預告下啦，嚟緊我哋會應觀眾嘅要求嘅包括會講下啲乜嘢咧咁啊，Old Money Style 係咩嚟嘅咧？咁我哋就密切留意啦。我哋要搜集埋啲相啊啲俾大家睇添，好唔好啊？OK，好啦，拜拜。